仲玩？呢班蛙鬼啊，趁我唔喺度啊作反啊！仲唔收尾？大肚婆，睇住你個仔啊！佢未做過人冇性噶，成日搞人哋副升官發財，但係人哋百年歸老點分啊？明炒我當攤。仲有啊！呢班冤鬼啊，成日喺度搞震，搞到我發火，咪怪我唔客氣啊！哼！喂，你哋好嘛？二叔公、四婆啊，你哋喺咩度啊？係咪我後父又鬧你哋，所以你哋唔敢出嚟啦？我都好驚佢噶，成日無端端都會俾佢鬧一餐。我又唔係佢嘅親生女，鬼叫阿媽嫁俾佢咩？我自己又冇朋友，其實我都好悶噶。有時覺得做鬼好過做人啊！出嚟啦！你大家出嚟啦！咁中意湊鬼唔去尖沙咀湊，你一早肯去尖沙咀湊鬼啊！我唔使咁霉添啊！阿女啊，啲骨洗乾淨晒未啊？準備入金塔噶。洗乾淨啦。阿明，喂，你個衰仔強啊，成日都係遲到。阿棠喺上邊頂住你咋，仲唔快啲上去？你都唔知啊！夾鬼輪啊，追你上門啊！我幾辛苦只甩到身啊！佢會唔會追到嚟呢度啊？好難講啦，總之係執生啦。我上去三號廳開工先。對唔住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做堂官成日遲到上堂。對唔住啊，好彩主人家未到咋。仲有啊，呢度要講國語噶。吓，講國語？係啊。咁一鞠躬點講啊？一鞠躬都唔識講，二鞠躬咯。一鞠躬？你自己搞掂佢。一鞠躬。有客到，一鞠躬，兩個鞠躬，三個鞠躬，家屬謝你。阿叔，我出去一陣。吳生，令郎嘅身材咧就7尺高啊，咁啊好難買到現成嘅，不如揀個款訂咗一副好嘛？日子我都揀咗啦，點訂啊？
阿雞啊，行哥，有咩指教？係啦，有單嘢我諗唔掂，睇下你有冇計啊？呢位吳生，阿雞啊，吳先生，有咩關照咧？得，數你啲 call 你嚟聽下先。 call 你啊，阿雞佢讀過大學㗎，咩大學啊？柳州大學咯，係啊佢讀農務系嘅，所以佢對花草樹木好有研究嘅。係啊，咁柳州最靚最堅硬嘅係咩木？哦，柳州木啦，咁即係冇答。有。我講嘅係柳州啲杉木啊，吳生。通常最適宜我嚟做棺材咧，棵樹起碼有12尺長，咁咧直徑咧就有2尺，咁一棵樹咧係可以做3副嘅，粗嗰橛係可以做副大嘅，咁咧幼嗰橛就可以做一副細嘅，咁剩翻啲一頭一尾咧就可以做一副更加細嘅。嗱，阿吳生，一副標準嘅棺材咧就係6尺半嘅，但係你個仔咧就7尺長啊嘛，咁咪塞唔落咯。但係咧我有秘訣嘅。秘訣咧就係一頭一尾咧係好厚嘅，我哋就每邊偷薄幾寸，咁咪塞得落咯。嗱，呢就係柳州大學學翻嚟嘅。咁好啦，你盡快同我搞掂佢。多謝晒。有卡到一珠江，2個珠江，3個珠江，加速射鏈。追！咪走啊！幾多？嗱，好似頭先嗰單佣金，我哋飲晒佢啊！我哋要分份啊！哎呀，弊啦！夾鬼輪同佢乜晚姐殺到嚟啦！殺到嚟，咁死啦！咁點啊？溫定你啦！嗰邊。奇啦！明明見佢入咗嚟呢度，點解呢？抄！大佬冇啊！呢個鬼都未閂得冚嘅，仲唔係匿埋喺裏邊？哎呀！撇啦！喂，咁鬼臭，仲唔走？走啦！